誒，你自己嚟啊！冇命令，我都好攰啊，大家都攰啊。Oh my god！話你啊，咪成日堅住我唔使周圍去揾你畫先，亂咁畫幅畫。你仲要話我添喎？你嗰個畫像，你知唔知我供奉咗佢幾多年？你知唔知我同佢講心事講咗幾耐啊？你知唔知有時我夜晚發夢見阿爹啊，直頭見到啲衫邊個樣嚟嘅有個？我點知個啲衫邊係真人嚟嘅啫？可能。我唔理啊，總之畫翻阿爹個樣俾我啦。咁不如揾秀秀畫啊！好。唉，我唔記得咗佢咩樣。我唔記得。又揾咗你啦，好過我啊！又攞啱啱食完飯啫喎。係。梁冇請我係。梁啊！誒，好咧，走啦，得唔得啦？因為翻到去好晏啦，我都。你啱啱唔舒服啊？睇我。哎呀，做乜咁瘦㗎？你話減肥啊？定你娘親冇俾嘢你食啊？唔該你唔好掂我啦！好咧。唔好咁啊！唔好咁講。係咪搞完啦？搞完就 safe 啦。而家爹冇見你嗰時候，我哋個咁大面嘅。你跟住我噴咗佢都係咯。好豬啊！我又花生啊！洗面啫嘛，濕濕地咯，冇所謂。噴咗個都係啊！你有冇事啊？頭先我其實其實你哋都照顧自己。